Phoebe，我哋一齊嚟，你講你個重點啊，OK 啊？咁佢又會好快脆講到個重點，咪就係乜嘢咯？咁樣樣話俾你聽喎，佢就會講到個重點俾你聽喎。你一講起重點喎，哦，原來你係想咁，你理解咗佢咧，咁佢就唔使一輪嘴發脾氣噶咯喎。好啦，佢當佢做得好嘅時候，咁咧我哋要讚 Phoebe，唔係讚佢做得快。係要讚佢，你好專注喺呢件事嗰度做得好好喎，唔係淨係睇到佢完成咗個結果咁簡單，而係我係話俾佢聽，Phoebe，你真係叻啊，你快得嚟，好專注啊呢件事咁佢就會覺得，原來我好專注我唔會去呢度諗下嗰度諗下，周圍撞嘅話咧，我會得到人哋嘅讚賞嘅喎。唔係淨係要結果嘅，有陣時咧個過程裏面咧，你要睇佢嗰個專注度同埋集中精神。OK，咁你就覺得原來快好急性嘅小朋友咧，佢開始學習點樣 concentrate，即係咧集中或者 focus 一件事啦。OK，咁慢慢培養到咧佢定啲個性格係嘛，本身好急喎。好，當佢頂嘴嘅時候點啊？佢話你可以講，你可以講嘅，Bibi。但係咧，輪到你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俾你講，好冇？嗱，咁我哋一步一步嚟咯。等其他小朋友講咗先，得到你啦，你可以講啦。咁你就話俾佢聽咧，一啲次序，但係就唔係教訓佢，而係引導佢。原來每個小朋友有機會表達，你陣間就到你啦。你準備好講個重點未咧？咁佢就會開始咧唔會頂嘴咯，咁開始咧聽翻嗰個次序去做啦。當佢沉默嘅時候唔想講咧，佢真係好嬲嘅。其實 Vivi 咧佢都會比較容易急性啦發脾氣。咁我哋點啊？好啦，你唔好講啦，唔講咁點啊？你話俾我聽啦。嗱，呢度有 A、B、C，你用手指指俾我睇啦。咁佢好想表達俾你聽嘅，但係咧佢會同你鬥氣，佢就唔講就唔講噶啦。咁點啊？佢就會指俾你睇，因為佢都好想表達到俾你知佢想點嘅。咁我哋換轉一種用說話，用咗選擇去代替咗佢嗰個講，唔俾佢講或者佢唔沉默嘅時候咧，你就話俾佢聽，你沉默係可以嘅，但係你可以用手指去選擇喎。咁樣，咦，佢又好舒服喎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 Mumu 啊，有冇 Mumu 嘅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或者你自己係 Mumu，咁我哋喺個屏幕度打 Mumu 啊，Mumu 咧就最貼心嘅小朋友啦。咁佢成日咧覺得，大家都唔係好理解我嘅，佢有啲委屈委屈咁樣樣喎，同埋佢好中意諗好多問題。咁你會發覺 Mumu 嘅小朋友咧，咦，佢會唔會冇咁自信咧？咁因為佢需要嘅咧係俾人哋肯定啦，俾人保護啦。同樣咧，佢好即係你要俾佢 say no 咯，你要俾佢佢需要講，我唔要，我唔乜乜。所以咧，你會發覺呢個 Mumu 嘅小朋友，佢經常咧都會objection 嘅，即係咧佢會我唔你要做呢樣嘢，或者你做咩？佢話我唔即係好多時咧，佢都會容易走去 negative 嘅。咁我哋咧就要識得點樣同佢溝通啦。咁佢嘅一啲觸動點咧，譬如佢好怕俾人哋忽略啦，或者俾人哋利用咗佢嗰個愛心關心啦，佢就係覺得，咦？點解淨係得我付出嘅咁樣樣？你哋有冇付出啊？咁佢都會去諗呢一啲咁嘅問題喎。好啦，當佢情緒爆炸嘅時候咧，咁咧你就點啊？話俾佢聽，休息一下先，唔使擔心噶，冇問題嘅，有我喺度，家長喺佢身邊，話俾佢聽，無論咩問題都好，你而家休息一下先，冇問題嘅，我喺度，等Mumu 咧知道佢唔係孤軍作戰嘅，佢身邊係有其他人支持佢，佢係被保護嘅，呢樣嘢好重要啊！好啦，當佢做得好嘅時候咧，我哋更加要讚賞佢。你好識得保護其他人喎，咁你都要識得保護你自己喎。你做得非常之好啊，你好貼心啊，你真係一個好有愛心嘅小朋友啦。OK，咁佢又覺得呢個你認同佢去保護其他人同埋保護佢自己咧，佢係覺得好舒服嘅喎。
好啦，當佢頂嘴嘅時候唔聽話咁點啊？咁咧我哋就話哦，你可以唔講嘅啊，但係咧我哋咧就話你可唔可以用一啲好舒服嘅方法，令到你自己能夠唔需要同我哋嘈啦，或者係頂嘴啦。你試下用其他方法啦。但係咧問一問佢，尊重翻我哋 Moomoo 嘅小朋友，你用其他方法，你試一試，諗一諗，係啦。因為你只要同 Moomoo 講，你諗一諗，咁佢就好舒服噶啦。因為佢真係好需要思考嘅，明唔明白？係啦，咁佢沉默嘅時候咧，亦都要話俾佢聽。你唔使夾硬嚟嘅，你唔使夾硬咧谷到自己咧好似面都紅晒係嘛？我哋見到小朋友尤其是咧我哋 Moomoo 嘅小朋友啦，咁你就話俾佢聽，唔使擔心嘅。好，我哋陪你一齊玩啦，我哋一齊擁抱啦，或者俾一個空間你。OK，唔緊要嘅，你慢慢思考下，你慢慢諗下。OK，冇問題嘅，可以沉默嘅。之後佢沉默完嘅時候，或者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哋係需要陪伴嘅，明白嗎？你就算唔出聲，你同佢一齊陪伴住佢一齊玩，一個眼神，一個微笑，唔需要逼佢講嘢嘅。當佢沉默嘅時候，咁咧佢有一啲被肯定同埋被保護嘅感覺咧，咁佢就會好舒服啦。個後面嘅溝通咧就更加有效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。Boo 有冇 Boo 嘅小朋友啊？或者家長？咁我哋喺屏幕度打 Boo 啊。Boo 係點咧？慢熱嘅喎，好穩陣嘅喎，係咪？樣嘢都所有嘢咧，佢都係睇定啲先嘅喎。咁我哋睇下佢係點啊？佢要好清楚整個流程，去預期得到嗰個下一步嘅目標目的，佢有足夠嘅時間。佢最怕係乜嘢啊？佢最怕係你催佢，喂，快啲啦，Boo，陣間要點啊？跟住開頭定咗個計劃，你突然之間改變咧，佢會或者同時間咧又俾幾個指令，Boo 咧，佢會無所適從嘅。跟住佢就開始發脾氣咯，係嘛？跟住咁點算啊？咁我哋咧就會同 Boo 講，我哋翻去頭先我哋原本嘅計劃嗰度啊。我哋都係好似照翻之前咁樣，一步一步咁樣去進行。我哋一步一步咁樣你講翻諗翻起之前我哋原本嘅計劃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再將啲計劃再變嚟變去喎。係啦，因為咧Boo 咧就真係好唔中意呢樣嘢。好，咁佢做得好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欣賞佢，話俾佢聽，佢好喺邊啊？佢好喺好穩陣啊！你做嘢咧好踏實啊！每一步咧睇得出你咧先係即係全部都係有一個考量嘅，有計劃嘅，好清楚自己目的目標嘅。咁咧你咁樣去肯定佢咧，佢會好舒服。當佢頂嘴嘅時候點啊？咁我哋話，我哋去睇下有同阿 Boo 講有咩地方咧喺頭先我哋做嘅時候咧可以再改進一下，而能夠達到當初嘅目標嘅咧，你要同佢講。咦，我哋頭先唔係就話一齊去玩完打千秋，跟住去上滑梯咁我哋冇變到喎。咦，咁你話俾我聽，我哋下一步而家打完千秋啦，我哋下一步去邊度啊？咁佢話上滑梯啦，咪就係咯，我哋按翻之前嘅計劃去做啦。咁佢又好舒服嘅喎，因為揾翻佢原本設定嘅目標，呢樣嘢好重要啦。咁佢又唔會記得點樣咩事要同你頂嘴嘅咯，因為佢需要所有嘢咧都係按住個計劃去做嘅，得唔得意啊？咁當佢沉默嘅時候咧，我哋點啊？唔使講嘅，我哋俾啲時間佢重新整理。諗一諗，定一定先。嗱，我等你嘅，冇人催你嘅，呢度唔使擔心，我等你。OK，我哋用5分鐘時間一齊嚟整理一下我哋成個行程啊，我哋呢件事要點啊？我哋再整理翻頭先發生嘅問題啊。OK，佢需要嘅係一個好清晰嘅流程。咁你就要明白，咁樣同 Boo 溝通咧，佢就會好舒服啦，亦都會好體貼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爺爺有冇爺爺嘅朋友，或者你嘅小朋友係爺爺嘅。我哋話目標成就，哇，
最好就唔好輸啦，係嘛？即係點解？因為咧，爺爺係好有成功感嘅一個小朋友喎，佢需要咧100%嘅一種尊嚴啊！哇，咁細個需要尊嚴，係啊，佢需要俾人睇到，佢唔需要咧，我哋話哎呀好醜怪啊，咁多人睇到我做錯咗喎，或者我失敗喎，佢最怕咧就係比較。你睇下，你另外一個人隔離嘅小朋友，佢做得比你好喎，你睇下你放大個失敗咧，哇，爺爺就會情緒爆炸啦。咁點啊？咁咧你就要當佢爆炸嘅時候咧，你就話冷靜啲先，我哋睇下咩地方咧可以做得更好，或者我哋可以再補救一下嘅。咦？咁佢就爺爺就好快脆，因為佢知道點樣去控制到自己嘅情緒之後咧，佢會下一步做得更好。佢點解能夠控制到情緒咧？就係因為佢想下一步做得更好，佢永遠佢都唔想係輸俾其他人嘅，係咪好有趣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話俾佢聽，唔係一味叫佢冷靜，而係一定要話俾佢聽，喂，我哋點樣可以再做好啲啊？咁樣樣，跟住佢就會思考，跟住佢會好快脆咧去修補佢自己之前有一啲嘅漏洞喎。好啦，做得好嘅時候，你要點啊？要同佢講，我哋點樣下一步可以挑戰更高一個層次咧？係嘛？咁咧佢又好中意嘅，因為咧佢想一次一次咁樣樣咧去升級，或者佢又今次做到咯，爬到呢一步咯，我可唔可以再爬高多一級咧？咦，今次我游水可以游到20米，我可唔可以游到30米咧？咁樣樣，跟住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將自己嘅體能可以再做得更好咧？咁樣樣，OK 啦，你只要俾下一步嘅計劃佢，咁你就話俾佢聽點樣去挑戰咧？咁咧爺爺嘅成長咧就係喺一次又一次嘅挑戰裏面嘅。咁當佢頂嘴嘅時候咧，就好簡單嘅啫，一定唔可以喺當眾話佢，因為佢好要面子嘅喎，係咪？我哋講要尊嚴啊嘛。咁我哋話，不如咁係啦，我哋咧靜一靜先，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唔好講呢個問題住，晏少少，冇咁多人嘅時候，我哋私底下傾一傾咧，好唔好啊？OK，跟住佢會覺得好似一個大人同大人之間嘅相處咁啊，係嘛？唔會喺當眾度咧奚落佢，或者當眾度咧數佢嘅不是。OK，俾足面佢啦，係嘛？跟住咧就喺一個朋友嘅態度嗰度咧，同佢講係啦，就 OK，晏啲我哋私底下講咯。當佢沉默嘅時候點啊？我哋要問一問佢，冇關係嘅，佢唔出聲，你就同佢講，喂，其實咧，而家你呢一個 moment 嘅壓力咧係幾多級啊？跟住佢話7級噶啦，就嚟8級啦。咁你哋點啊？話俾佢聽，哦，原來係咁，哦，你個壓力都好大喎。喂，我哋晏啲冇人嘅時候，私底下我哋傾一傾啊。咁佢又肯，佢定咗自己去到第幾級，即係佢下一次佢識得點樣去將佢唔同嘅情緒咧，可以控制到落嚟，係嘛？好得意嘅，所以記住俾足面佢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 Wowo 嘅小朋友得意啦，係嘛？你千祈唔好限制佢，因為係一個探索型嘅小朋友。有冇身邊嘅小朋友咧係 Wowo 啊？或者你自己就係 Wowo 啦？咁樣我哋咧就睇到 Wowo 佢點啊？不斷探索，無邊界嘅，即係咧佢所做嘅嘢最怕係乜嘢啊？就係你禁止佢，或者嗰樣嘢咧冇啲新意嘅，係嘛？或者被困住喺一個